次為大家帶嚟一個輕鬆洗水喇叭褲啊，咁佢係淺淺地色，又唔會話好藍好夏天咁樣嘅，好襯冬天有少少頹廢啊、爽爽地嘅感覺嘅一啲衫啦。咁其實佢係一個微喇叭嘅設計，唔會包實個大腿嘅。咁佢個長度今次做得濕套啲，唔會拖地嘅。而家 model 着緊嘅咧係 M size 168cm 着 M size，咁佢都係一個高腰褲嚟嘅。咁啊冬天啊，咁啊大家費事凍親嘅肚仔，出啲比較高腰啲嘅 item 俾大家。咁佢個感覺咧都好 hippies 嘅，咁所以我哋就擰咗條腰帶，咁啊有少少點綴，條腰帶亦都可以做頸鏈嘅。簡單襯啲咁樣嘅 T 咧已經好好睇。